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好啊，我見到大家嘅手啦，大家清楚嘅舉手，聽到我清楚嘅舉手，好多謝你，多謝你。唔知道會唔會有我以前教會嘅弟兄姊妹，如果係更加高興下，咁咧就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啦，咁然後我先至今日嗰個呢個課程嗰個主題咧，其實係我自己係我呢一本人生嘅書嘅一個題目嚟嘅，因為如果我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過去嘅日子，同埋我將來嘅日子，我又話幾多過去啊？咁咧，而家我今年本小姐76歲噶啦，我咧就係50幾年前喺香港做社工嘅，40年前咧就去咗美國讀書，我哋一家人，然後咧我就讀完書之後咧就喺哥倫比亞大學教書嘅，咁嗰個過程咧就唔係我揀嘅，上帝揀我嘅，咁當然咧中間之前同埋仲有好多嘅古仔，咁呢個用生命故事。呢一個課程嘅其中一個嘅即係功課咧，就係你要做一個即係人生故事啦。有冇弟兄姊妹係做過自己人生故事噶？舉手，有冇啊？有做過嘅，好，好啊，好啊，好啊。咁咧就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方式。咁如果你未做過，唔使擔心嘅，因為我一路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嗰個課程咧，其實就係一個總綱咁上下啦，但係。因為太多嘢啦，應承咗啟泰之後咧，我同啟泰60幾年前喺小學個班房一齊上堂嘅，咁然後咧就我喺20年前就喺紐約翻嚟香港，因為有啲嘅演講啦，咁咧就遇翻佢。其實點解咧？我同恩福係好近嘅，我妹妹住喺後邊嘅啫。我每一次翻嚟恩福，翻嚟香港都會恩福聚集，所以咧就都行咗好多好多好多嘅上上下下嘅路，咁就然後睇到。一個嘅即係一日嘅主日嘅程序表，哇！有個楊啟泰，以前係咪小學有個楊啟泰，唔知係咪嗰個楊啟泰咧？於是後來我哋就喺車房相認啦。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引言。咁而家今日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幾樣嘢咧。第一就係即係講下呢個即係成長與侍奉、終生學習呢一樣嘢，其實咧就唔係喺基督教信仰嗰度講嘅。咁咧就我唔知道中間有冇一啲弟兄姊妹帶咗啲朋友嚟嘅，有嘅請你舉手。唔緊要嗬，咁咧如果你未有帶佢嚟咧，下一次帶佢嚟，因為其實我講嘅內容咧就唔係淨係用一個基督教角度睇，我其實咧想用另一個言語，因為我哋聽得教會成日講嘅術語太多，我哋個大腦咧就鈍咗嘅，聽唔到嘅有時，因為一聽就過，因為已經慣咗，挖咗牙。咁今次咧，我會用一啲我自己嘅學術研究啦，同埋老年學一啲好重要嘅科學發現咧，同大家傾下偈。咁你話哇都得㗎喎，咁係啊，因為嗰個內容咧係好同聖經係好一致嘅。你想象唔到咧，原來我哋可以研究仁慈的科學，即係話當一個人去關心另外一個人嘅時候，喺我哋個大腦有咩反應咧？你想唔想知啊？想知舉手。舉手啊吓，咁好啦，嗱，你有反應咧，我就好開心啊，因為平時咧我就真係好似做戲唱歌咁樣，我有反應我先得嘅。我記得咧，我喺恩福都講過2堂書噶啦，咁啊10幾年前啊，講下就吓，咁又喺對面可能係播道會嘅總部又講過書噶啦。如果你有聽過嘅舉手，冇啦，梗係，因為你咁後生，咁我就俾咗一份嘅類似問卷俾大家填嘅，咁咧裏邊咧我就發覺原來咧。好大部分嘅即係在座嘅同學，我而家叫同學啦吓，都係50到60歲嘅，即係好後生嘅，即係後生到不得了。咁然後咧就有1/3咧係60到70嘅，70以上好少嘅啫，都唔夠10個啦。因為你哋唔反應，所以我其實收到39個問卷嘅，呢個唔代表啊。如果我哋做研究覺得咁樣可能有偏差，咁如果你得閒嘅就填翻個問卷，因為我想知道下我同邊啲同學傾偈啊。好啦，咁我而家就進入正題啦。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啲嘅PowerPoint 圖片。個內容咧其實咧就係講老年學做乜嘢噶，同埋點解究竟老年學發現啲乜嘢同我哋有咩關係啊？仲有就係我哋想學嘢係咪最緊要我哋呢個腦袋啊？我哋活到老學到老，嗰個老字咧就係老人家老啦，但係我今日想用咧係大腦個腦，吓唔係大哥啊，唔係大佬，係唔係大佬係大腦，OK？咁咧就
先嚟同大家分享一啲嘅PowerPoint 先。咁我講嘢咧就習慣有啲快啊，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太快咧，就可能要俾我知道啦。大家睇唔到咁我啲 PowerPoint 啊？睇到舉手。好多謝你，多謝你，好好。咁咧就我都有啲感覺咧，同大家好親近，因為咧我望到你嗰個畫面，雖然咧我就望得唔係好清楚，因為我隻眼有啲事嘅。咁啊，我嘅故事咧就好多個層面。咁啊，而家講到即係侍奉同埋成長與侍奉咧，就要講古仔，要講翻我細個嘅時候啦。咁細個時候其實咧就冇機會讀書噶。咁然後後來好快講翻落去咧，就係我讀夜校出身嘅，咁然後考插班咧，先至插到入去巴富街小學同阿啟泰做同學，嗰陣時已經5年班噶啦。咁呢個唔一樣嘅旅程咧，其實就係每一個人都唔一樣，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都好似一本書咁，大家都唔同嘅。咁嗰個裏邊咧，可能係即係有甜酸苦辣啦，有春夏秋冬啦，咁所以我就鼓勵大家寫個生命故事，俾個名佢。呢個終身學習就係頭先有弟兄都話知道呢個係一個過程嚟嘅。咁點解你見到我其實用咩顏色同埋用咩嘅布置咧，都係有一個意思嘅。咁啊，黃色嘅花咧係代表喜樂同埋友誼同埋咧新嘅開始。咁就我哋今日嘅嚟參加嘅同學咧嚇，我哋就係一個新嘅開始。無論你今日今日嘅日子幾艱難，今朝做得幾辛苦。呢個禮拜幾苦，今年過得好淒涼，或者今年過得好快樂，無論係點樣，整個嘅旅程咧都係一個學習。呢個學習咧係要我哋喺裏邊揾到個意義啦。咁然後咧，我就想用幾句經文咧，幫我哋去總結開始下我哋要預備嘅講呢個題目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終生學習喺我哋老年學嗰個研究裏邊咧，其實我哋睇到咧，終生學習咧係令到我哋呢一班第三齡嘅人士咧，可以大腦健康、身體健康、精神健康、家庭關係和諧嘅。點解咧？因為有好多嘅學習，因為如果學到嘅話咧，咁就令到我哋嘅生活咧係有更多嘅力量，同埋有更多嘅目標。咁我而家拎走咗呢個，因為佢阻住咗我隻眼。我其實隻眼睇唔到，中間少少睇到，因為我慢慢盲嘅。咁古仔咧，嗱，咁我哋講下啲，慢慢就知俾大家去支牙膏。咁啊，大家唔使心急啊，一定要留意聽到啦。咁睇下咧，因為我嗰個成日喐手啊，所以你見到我畫面有個手，其實咧係冇所謂嘅吓。咁呢幾個聖經咧係都幫我好多嘅。咁我哋知道咧，我哋到如果你50零歲好後生啫，如果你唔死咗50年噶，所以你要爭取時間下學嘢做嘢，同埋咧係有多啲嘅目標。咁所以喺我哋研究嘅裏邊咧，終生學習咧係老年學一個好重要嘅範圍，就係點樣可以支持到第三齡可以健康快樂同埋有意義、有目標咁嘅生活，係需要有一個積極嘅心態，需要認識老年學，或者認識健康、認識心理、認識家庭關係惡劣又點樣去處理，有好多好多嘅學習，但係需要有學。咁所以聖經我用嘅就係詩篇90篇12節嗰度，求主教我哋數算自己嘅日子，好叫我哋得着智慧嘅心。呢個智慧嘅心係知道點做，咁所以要求啦，我哋要心裏邊知道，其實我哋無能為力嘅。你想做做唔到，唔想做咪猛做，希望比你好啲，但係鬧人鬧一天嗰啲咁啦吓。咁所以知識又重要，但係能力都重要。我哋相信能力係從主而來，即係我哋神恩典夠用。咁因為我哋有咁嘅心態，我哋去認識之後，無論我哋認識嗰個內容係乜嘢啦，無論係生理、心理或者係家庭關係，或者點樣處理壓力、處理時間，都係需要有好多好多嘅知識。咁所以我呢個成個課程咧都會講多啲呢一類點樣可以做到，應該知道啲乜嘢，同埋應該點樣去做啦。咁然後如果我哋知道多啲，我哋會定咗目標啦。咁喺度咧，仲有唔單止有目標，仲有行動啊！我哋如果用英文講就 goal direction，我哋一定有，即係你搭地鐵你都唔會氹氹轉噶嘛，除非你真係想遊浮嘅啫。咁我記得我第一次翻嚟香港，哇好興奮啊！即係同牧師我先生，咁我哋走去遊，即係坐地鐵咁，然後遊啦，遊咗真係3個鐘。咁然後咧喺從荔枝角出，荔枝角入荔枝角出，點知嗰個卡唔俾我哋出。咁佢話我哋唔得，我哋過咗時間，原來有限嘅。
咁然後我哋講翻嗰個行動更加重要咧，就係所以如果用翻我哋成個課程嘅主題就係，即係我哋嗰個侍奉就係個行動。如果冇呢個行動咧唔得嘅，用老年學嘅角度睇，如果唔行動咧就等於即係冇辦法繼續生存落去嘅。即係我哋嘅學習同行動係一致嘅，因為嗰個行動會影響你個大腦。咁我一陣間今日會講少少，我覺得好有興趣。因為老年學係一個跨學科嘅領域嚟嘅，除咗正式嘅心理社會學同埋運動科學同埋營養學，仲有咧就係我哋叫神經科。我覺得呢個翻譯真係好難聽嘅神經啊嘛，以為青山添，唔係，係大腦科學啦，我形容佢。咁所以呢第一節經文就係其實需要我哋有一個積極嘅心態，然後去學啦。咁今日大家已經喺度，非常之好。第二樣就係知道我哋其實係未完成嘅喎，我哋好似嗰啲起大廈嗰啲咁 under construction 仲建築緊嘅。咁聖經裏邊講咧，我哋係神嘅工作。咁如果用另一個翻譯咧，可以話係傑作，即係話神用精心設計幫我哋做好嘅呢一個嘅過程嚟嘅。咁要我哋希望我哋能夠成為佢要我哋成為嘅一個好嘅神嘅兒女啦，或者係我哋喺我哋嘅工作上，或者喺我哋家庭裏邊，我哋點樣去做到神嘅心意咧？所以喺基督裏邊造成，而且係神預備咗噶啦。咁所以預備咗我哋今日有呢個課程咧，咁我其實好感恩嘅，因為咧我冇辦法以前我可以翻香港，而家唔得啊，因為我照顧牧師，牧師腦退化，咁我就我有好多個身份，我係師母啦，我係照顧者啦，我又係教授啦。我雖然退休，但係我其實每個學期都教翻一科，因為我好想繼續即係教我嘅學生喺老年科學裏邊有學習。咁然後再講翻落嚟就係聖經好清楚啊，年老嘅時候都要結果子啊，又唔得收檔，冇咁早收，冇咁早埋單啊，唔得收啊，因為收咗咧就自己攞自己嚟玩啊。點解咧？即係等於你唔食嘢，咁你餓死自己。咁我哋終生學習咧係我哋個大腦嘅營養同埋滋潤啊，一定要做。咁當然唔係單單結果子啦，仲要結果子結得靚嘅添嘛，又有汁有常發青，即係我哋最終我哋希望榮耀神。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其實如果我哋能夠走向我哋研究裏邊話嗰啲嘅第三齡，如果佢有一個目標嘅話咧，佢生活好愉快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好容易被憂鬱啊，佢好容易自己生病啊。因為原來我哋成個身體咧，由個大腦一直到個腸胃咧，係直接受到影響。我哋嘅如果我哋冇一個積極嘅心態，影響我哋嘅食慾，影響我哋睡眠質素，影響我哋人際關係，影響好多嘢。咁我哋嗰啲呢個課程咧，我哋會講下俾大家聽。咁喺呢度咧就講翻呢個老年學係咩嚟嘅咧？其實最終嘅目的都係想研究點樣讓第三齡呢一個團群體可以有健康而個有意義嘅生活。無論我哋有信仰冇信仰，如果你係未曾認識上帝嘅話，希望我哋喺呢個分享裏邊咧話到俾你聽，嗰個意義係就喺神嗰個最重要嘅。咁我記得咧，我哋點解會嚟讀書咧？就係50年前，我喺中文大學畢業之後咧，就開始喺醫院做社工。咁就發覺好多嘢其實自己都唔識嘅。咁同埋咧就有個呼召咧，就係需要覺得喺仲自己仲可以有啲活動能力，或者話有啲意願要離開嘅時候，因為嗰陣時我差唔多升級。咁我仔當時8歲，我諗下如果我繼續留喺學校，留喺個工作崗位，我就係三等公民，等放假，等出糧，等退休。我又唔想，神就好明顯呼召咧，係我哋有一個改變。咁所以改變係好重要，即係需要勇氣，需要有好多嘅捨棄，好似有好多個放棄。咁所以放棄咗升職，放棄咗好多嘢，賣咗間樓就嚟讀書。咁啊3個人就6個喼。咁點解會咁大決心咧？就因為我個仔出世之後大仔，然後我有2次小產，咁然後我哋一路祈禱，究竟上帝係咪有另外一個心意？咁然後繼續咧係喺神嘅帶領之下，我哋發覺神唔係想我哋有多2個小朋友、3個小朋友，神係想我哋繼續喺主裏邊去繼續培養更多神嘅兒女，所以我哋就決定去讀書。咁所以我嘅研究咧，其實就同我嘅以前嘅社工嘅工作咧好有關係嘅。我研究點樣去有咩因素令到人可以老年人可以身心健康快樂啦，可以點預防疾病啦，可以管理壓力啦、憂鬱症啦、失智症啦、腦退化啦，同埋家庭關係啊、照顧者啊。
所有我哋希望即係同埋有另一方面嘅研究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唔係淨係去治療嗰方面，就係我哋點樣去預防啦。咁喺第三齡志願者就係呢個係我哋嘅資產嚟嘅。如果我哋講老人人口多咧，我哋就一般人咧就覺得哇呢個係負擔，因為我哋一諗到咧就係老人院，一諗到咧就係佢哋生病，唔係嘅。其實全世界聯合國或者係美國，其實都係90%嘅老人家都係健康嘅。或者佢有少少嘅長期病，但係佢係可以處理到嘅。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幾樣嘢啦，就係講下即係終身學習點樣同健康有關啦，同埋仁慈科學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其中一個研究嘅課題，因為直情支持到咧係施比受更為有福，真係好犀利，好犀利。咁好啦，咁研究咧即係我哋就發覺咧終身學習咧其實係對個大腦健康好有影響，大腦健康影響身體健康，影響心臟健康，影響腸胃健康，同埋好多好多嘢。我哋成個機件，如果我哋嘅身體係一個汽車嘅話咧，咁呢個 engine OK 咧，其他地方就 OK 啦。咁所以今日我哋講活到老學到老，我就改咗嗰個腦字咧去個腦嗰度啦。咁又發覺好悶喎呢個字啊，因為我好中意學新嘢，咁我就已經開始咗我仲人工智能嘅即係旅程啦，新嘅旅程，因為我覺得實在太有趣啦。睇下嗰個即係機器學習同我個腦有冇即係大家有冇得比？比唔到嘅，我係叻過佢嘅。咁但係咧，今次佢就同我做咗一個咁嘅課題，我覺得都收貨啦。咁我話如果我有個咁樣嘅主題嘅話，你可唔可以同我整啲即係靚啲嘅字句咧？於是佢就話年齡無妨，心智為寶，用大腦是要道。因為其實年紀唔重要，最重要係真係心智啦。咁嗰個呢個方向係好有趣。咁呢個嗱再翻落嚟咧就講多啲古仔俾大家聽啦。因為我哋做所有嘅研究，其實真係唔係所有人，無論佢有冇信仰，我哋都係咁樣去搜集資料，然後去研究下究竟佢哋佢哋嘅思維啊，佢哋嘅處理壓力啊，佢哋嘅人際關係啊，同埋佢哋整個人生嘅方向。咁所以終生學習係我其中一個嘅研究課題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原來積極嘅心態有多啲嘅知識。無論你咩範圍，無論係身心健康或者家庭關係，或者係處理壓力，或者係自己嘅情緒，所有呢啲嘅嘢，如果我哋能夠針對目標，如果我哋有行動，無論係參加活動，因為原來活動係最重要嘅。咁喺2003年咧，世界衛生組織咧就出咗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指標，就話即係 activity theory 一個活動嘅理論，就係話如果唔繼續活動咧，嗰個人就開始退噶啦。咁所以讓第三齡快樂咧，就一定要喺終生學習方面嚟到去做功夫。咁如果用翻老年心理學咧，其實係有7個方向咁。你哇咁多，咁我講少少俾大家聽，因為我哋啲一路會繼續翻轉頭會講嘅，即係最重要嘅。你會覺得哇，即係咁難嘅，係啊，追求理想同夢想，唔好以為第三齡冇係有嘅。我哋嗰啲研究話老人家夢想其實好多，所以你其中一個我俾你個問題都係你有冇夢想？有嘅，有冇理想都有嘅。咁喺我哋香港服侍咗，我做咗社工10幾年，就服侍咗教會10幾年嘅時候，我哋覺得有需要繼續學習，因為繼續學習睇下點樣同神走，幫我哋走第二里路啦。咁所以呢個目標咧，係對我哋嚟講就帶咗我哋由40年前嚟咗香港，嚟咗美國，然後喺美國開荒，同埋喺校園裏邊做校園工作，係我哋想象唔到，但係一個非常非常之感恩嘅事。因為我哋每年大概團契，我煮飯仔俾佢哋食，佢哋喺我哋屋企做食飯，然後做團契，然後彼此嘅相交。每年我哋都可以帶到10零個同學信主，咁每個學期大概有，如果每餐飯有20個同學，最低估計咧話，我哋每個學期大概可以接觸到100幾200人。咁雖然都係流動人口，因為佢哋9月就嚟，然後咧5月就畢業，要睇下佢讀碩士、博士讀乜嘢。咁但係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因為我喺讀博士、讀碩士嘅時候，真係捱咗好多苦啊！因為捱苦到一個地步，就係我唔想捱落去，因為太辛苦。咁而嗰個捱苦係因為語言嘅困難啦，因為經濟環境唔好啦，因為牧師有病啦，因為阿仔有病啦。咁點辦咧？咁呢一啲嘅所有嘅經歷咧，都係我嘅資產。我嘅博士生、碩士生，邊個有困難嚟到嘅，我就可以同佢可以分享到，即係人生。
其實所有嘅困難、甜酸苦辣都係一份嘅禮物。咁至於我哋點樣知道佢係禮物咧，就要從上帝嘅眼光去睇啦。咁所以喺嗰個無論我哋係咩階段，我哋需要有理想。究竟我哋自己去衡量，究竟邊個時候要有改變啦？咁生命故事就係我希望大家喺呢個課程裏邊做嘅一個作業。咁我哋會不斷咁即係每一次上堂又傾下，或者係大家有分享啦。咁另外就係即係自我理解好重要啦，即係接納自己。因為好多時我哋唔開心係因為我哋覺得自己唔得，或者我哋覺得嘅客人俾人蝦，或者我哋覺得我哋不如人，或者我哋覺得我以前失咗好多機會，我而家覺得後悔遺憾。理解接納自己好重要，所以要接納，要放低啲遺憾。其實任何嘅遺憾，我哋覺得係遺憾嘅嘢，其實都係上帝一份好大嘅禮物。咁我覺得咧，即係呢個故事繼續講落去咧。就我講翻我爸爸故事啦，我唔係講佢壞話，但係咧爸爸咧就唔係一個照顧屋企嘅人。我諗我哋嗰個年代啦吓，即係我係49年出世嘅，咁我哋50年代嗰時好窮好窮啦。我唔知，因為大家咁後生，你可能唔知我哋嗰個年代咧係要攞糧食包，我哋要排隊攞米，排隊攞糧食嘅。咁我哋更加要攞，因為爸爸係飲，同埋佢係飲酒，佢係食煙，佢係賭徒嚟嘅，所以佢根本上冇理屋企啊。咁好多呢啲嘅事情咧，我哋嗰個年代嘅即係今日已經係第30嘅朋友，一定都好多人都經歷過。但係呢件事成為咗我一個好大嘅一大嘅資產，因為原來好多人嘅家庭都有好多嘅困難，好多人都可能係父母之間有困難。原來最偉大嘅父母係我哋天上嘅父親，雖然我哋地上嘅父母可能有佢唔足夠嘅地方，但係神係會補救補救。咁啊，長話短說，又有機會再傾嘅就係我爸爸，我媽媽係後來信咗主，我媽信咗好奇嘅，就係我媽媽係盲，即係佢啊盲一隻眼，其中一隻睇少少。佢喺街邊同人燙衫嘅，有一個基督徒就嚟見到我媽媽，就話：哇，咁樣點得啊？好辛苦喎，陳師奶。咁然後咧就話你咁艱難，我哋為你祈禱啦。咁後來我媽媽病咗7年啊，生完第六個，即係我個細佬嗰陣時。但係細佬後來因為當時環境唔好同埋醫療唔好就死咗。咁我媽媽好傷心啦，當然。但係佢個病亦都係維持咗好耐。咁而當時咧係教會弟兄姊妹將佢個名拎翻去教會，然後為佢祈禱。我媽媽未踏入教會一步，但係我媽媽就係咁樣信咗主啊。咁因此咧，即係成為咗我媽媽好大嘅力量。我媽媽冇將我哋送咗俾美國嘅即係認養嘅福利機構，就維持咗將我哋5個仔女咧係一手咧係自己養大。所以我媽媽係我未信主之前咧，我最大嘅英雄啊！咁好啦，咁我講遺憾呢樣嘢咧，咁我未信主之前，我覺得最大遺憾就屋企窮啦，同埋冇嘢食，即係爸爸唔好啦。咁但係後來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我哋真係要我自己去信咗主之後，我第一件事就諗耶穌基督話喺十字架上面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作的他們不知道。我覺得我爸爸係孤兒嚟嘅，佢嗰陣時走難嚟香港嘅時候，乜都唔識，又冇教育背景，所以就話有啲壞習慣。咁呢個遺憾咧，直到我信咗主之後咧，我慢慢係鬆咗嘅。咁啊，之前我唔睬我爸爸，後來我就喺屋企煮飯仔，即係希望佢唔好飲咁多酒啦。到佢死之前咧，就講快啲嗬。死之前咧就我心一路為佢祈禱啦。我同牧師，我先生就喺度為佢祈禱，然後佢又信咗主。係我哋祈禱裏邊2樣好重要嘅嘢。第一，佢唔使辛苦，因為佢飲酒太多，所以肝癌啊。然後就係希望佢可以得到福音，得到喺生命裏邊最寶貴嘅就係我哋離開世界，其實係去到上帝嘅懷裏邊，即係呢一個永恆嘅福氣係佢唔可以冇，希望佢有。咁於是就佢信咗主。對我嚟講，呢個遺憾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因為後來點解我爸爸信主咧？就係我喺佢個病床之前，因為嗰陣時佢喺我病房，我喺瑪嘉烈醫院做社工，然後我話俾爸爸聽，我原諒咗你。我話本來我未信主之前，我原諒唔到你，但係我信主之後，我原諒你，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嘢你想做你做唔到，同埋我已經耶穌饒恕我，所以我饒恕你。我爸爸就咁樣信耶穌。然後我就同爸爸講話開玩笑，我話
如果唔係你咁渣啊，你個女又冇咁叻啦咁樣，我好開心，即係我拖住佢離開世界嗰陣時，係因為佢喺佢個即係末期嘅時候，癌症佢冇痛過，亦都冇辛苦過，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咁呢個古仔唔講落去咯喎，stay tuned 啊，我哋繼續走啊，如果唔係我哋今晚就唔使放工，唔使放學噶啦吓。咁咧呢一個繼續講少少咧，就係 fast forward 而家嚟去睇咧，就係我自己好窮啦，以前係攞救濟啦，咁仲我所以點做社工啦，咁後來仲有咧就係我一路嚟講咧，上帝恩典嘅，我一路讀書咧都有獎學金，一路都有獎學金，由我讀小學、大學喺中大，然後後來我哋過咗嚟美國讀書，一路都有獎學金，所以獎學金係我生命線，所以我一路想如果係我有能力嘅話咧，我希望可以設立一個獎學金，機會就嚟啦。因為咧3年前大學話，如果你提早退休，因為我有啲同事做到90歲，咁我做咗70零嘅，即係已經好後生。如果係你提早退休下75歲之前，你願意嘅話咧，咁我哋就俾多一年嘅人工你做嚟獎勵啦。哇，發達咯！我哋都夠食嘅，所以咧我就將個獎學金咧捐咗去。俾社工同學，咁呢個社工嘅獎學金咧就係俾嗰啲喺中國，即係香港、台灣同埋大陸嚟嘅同學讀社工。呢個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實現我自己理想嘅一個機會吓。咁我哋好快咁又繼續過啦。咁點解講呢啲基本嘅嘢俾大家？就講個古仔，又講下老年學啦。既然老年學一個跨學科，因為基本上都係研究健康快樂同埋點樣去支持老人家過一個有意義嘅生活。咁我哋好多研究咧，其實咧可以講咧就係同社會觀念係唔一致嘅，因為好多人以為老咧就病啦，老咧就腦退化，老咧就死啦，老咧就固執啦。係嘛都唔一樣嘅，因為嗰個唔代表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全美國嘅所有嘅研究咧，如果係全國嘅老年人去睇咧，就係其實所有老年人佢都係有係好多財富，因為美國係基督教國家，所以有40%嘅老人家都會去做義工，幫忙好多嘢。陣間講俾大家聽，因為呢個做義工呢一個老有所為嘅行動啊，係讓佢哋更健康、更快樂，同埋咧係更好嘅家庭關係。咁所以老人家有好多嘅潛能啦，有夢想啦，亦都樂於學習嘅。咁有啲人話唔得㗎喎，佢哋唔想㗎喎，你唔逼到埋嚟你就學㗎啦。以前你咁唔識用手機，你而家又用。好多嘢都唔識問阿仔，唔識問阿女，唔識問阿隔籬嘅三姑六婆九嬸咪得咯，係咪先得？學嘢啫嘛，只要肯學就冇問題啦。同埋老年人都係有勇氣接受挑戰同埋困難嘅。咁我相信，如果我哋喺身邊有我哋嘅朋友，我哋會鼓勵。當然我哋自己要第一個嚟到去諗咧，就係我哋點樣去過我哋嘅生活。或者你而家啱啱聽咗少少咁啊，哇！咁多嘢啊，咁我希望咧，我哋繼續學習嘅時候就會更多嘅分享。咁想少少講下香港，點解我話老年人係財富咧？因為喺我嘅研究裏邊，如果係美國，因為佢哋而家大概有佢個老年人口大概係大概6000萬到啦。咁點解佢係財寶咧？就係因為我哋啲老年人第三齡佢出去做義工，如果佢同政府一人慳1萬，一人慳1蚊都唔得掂啦，係咪啊？5000萬喎，一人1蚊咪5000萬啊，五千6000萬啊。香港幾多啊？2023年紀錄嘅數字係200幾萬啊。咁如果我哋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嘅話，咁啊香港有200幾萬嘅寶貝啊。我哋點樣可以俾佢變成寶貝啊？希望佢如果係提早幫佢預備，俾佢有社會參與，俾佢有多啲嘅鼓勵，俾佢有多啲嘅活動，俾佢有多啲嘅滋潤同溫暖，佢就會好噶啦。咁所以我哋如果係社工嘅，我哋真係鼓勵佢哋有多啲嘅同埋家庭關係啦。咁如果講到2039年咧，就去到300萬。咁如果我哋將呢300萬變成咗錢就不得了啦，係咪啊？如果每一個如果佢哋病少啲就慳錢啦。我哋唔係為咗慳錢而去病唔病，但係最主要係嗰個生活質素提高，所以好重要啊。咁所以如果你哋嗰50零歲嗰啲後生女後生仔啦，其實你可能仲翻工噶，我知你而家好攰噶，眼眨眨噶。如果你未食飯嘅話都好啲啊，食咗飯你就喺度中眼瞓噶啦。不過唔緊要，
我哋需要用任何方法咧，希望可以同佢哋有連結。咁我覺得香港全世界都係嘅嗰啲嘅長者中心咧，其實係一個好好機會嘅。我啲朋友都話，我都唔夠老，我唔去。其實如果我哋有目標嘅，我哋喺嗰度可以揾到好多被遺棄或者係孤獨、孤單、孤獨嘅。因為啲研究話有好多人係死於孤獨嘅。我哋只要俾佢哋多啲溫暖、多啲資源嘅話咧，就爭好遠噶啦。咁呢個咧，同大家講啊，既然講老年學，唔可以唔講世界衛生組織點樣分啦。咁所以睇下咧就係3種分法噶。所以你哋未入流嘅50幾歲嗰啲未係老噶，未曾有女啊，仲有排可能5年10年啦。咁但係咧佢哋分為咧後生老人啦，65、74，即係中間嗰啲啦。咁啊75到84吓。咁然後咧85歲以上咧叫嗰啲就叫做 super old 嘅 oldest old。我咧就改咗名啦，我咧就叫第一組咧就係60到70嗰啲咧就叫活力嘅，咁你哋咧就係活潑活力吓，咁你嗰啲50幾嗰啲，你可以加多個叫年青活力長者啊，即係好似唔係好啱文法咁啊。不過咧第二組咧就係睿智啊，我喺度噶啦，睿智即係佢智慧更高啊吓。咁呢個活力長者係咪冇咧？唔係，佢係需要學習，因為呢一個年紀嗰啲咯，可能已經做咗老爺奶奶啦，或者係如果係單身嘅話，可能佢有好多侄仔侄女啦吓。咁對老嗰啲係重拍長者，咁可以而家個老年學研究咧，係人點解咁大可以有咁長壽啦，同埋點樣可以令佢更加長壽，而且係健康嘅。咁所以有3個名詞都俾大家知道咧，就係最長壽命可以去到122歲。哇！你話想死咯，咁老病咪弊，你唔好諗病先。如果你122歲嘅話咧，咁啊，我計過我咧，我個成日正常壽命咧係107嘅，由而家計起。如果我唔死，仲有31年吓，因為我今年76歲嘛。咁你話30年點過啊？當然可以過啦，因為可以有好多嘅活動，可以有好多嘅目標，可以有好多嘅侍奉嘅機會，可以好多學習嘅機會。咁我哋希望增加嘅係健康壽命啦，即係有咁多日子，希望健康多啲，病少啲啦，同埋希望我認知壽命啊。咁所以我今日都會講一啲關於我哋嘅大腦嘅常識，就係認知壽命。希望我哋唔會唔好快腦退化。腦退化係咪必然啊？唔係嘅，可以預防嘅，可以提早預防嘅。因為腦退化可能喺20、30年前已經開始嘅，就係因為我哋唔健康嘅生活方式。咁下一堂我會講下點樣做一個健康生活方式。咁喺頭先有弟兄提過點咩叫第三齡啊？其實咧社會學咧有咁嘅定義嘅。第三齡咧就係因為人60歲之後，因為而家嗰個壽命長啦，可能有20-30年嘅日子，所以叫第三齡。亦都係因為如果係90之後至120咧叫第四齡啊，咁所以叫黃金歲月啦，或者係金齡啦吓。咁人壽命可以去到100歲以上，而家目前紀錄係122歲。如果係咁長命嘅話，個時間觀念係唔係我哋要再重新去思考咧？咁所以而家同大家講下呢啲俾大家嘅例子，係我啲寶貝嚟嘅。呢一個係紀錄上最長壽嘅阿婆仔，個仔咧就去到122歲，164天瞓覺瞓去啫。佢個古仔好特別嘅喎，咁啊唔得閒講咁多啦吓。咁咧就佢係120歲嗰陣時咧，法國小姐嚟嘅，做記者招待會。咁個記者咧就想玩佢啊，卡密小姐，我希望明年見到你嘅。其實佢即係話你，即係話我明年可能會死啫。佢跟住望個記者講，記者先生，你睇嚟都健康，我希望明年見到你啦。咁我想講呢一個例子就係話，老人家唔一定係會退化，老人家唔一定係蠢，老人家係越整越聰明嘅，因為我哋個大腦個網絡同埋我哋積累嘅經驗咧，令我哋更加聰明嘅。咁呢個講健康老化，咁最重要點樣維持健康老化咧？就係我一路要堅持繼續講落去。呢個一個紐約人嚟嘅，咁呢個芬先生係真係好芬啊！佢咧就係話依家嗰啲經濟即係專家啦吓，分析專家。佢100歲嘅時候覺得悶啊，佢其實以前冇讀過大學，佢就100歲翻入學校讀書，讀完3年之後咧就大學畢業。然後104歲咧，仲揸緊快車，買咗自己一個跑車。107歲睡夢中翻天堂。第二個 point 想俾大家知道咧，老唔一定病啦，仲有咧就係你可以活到最後，然後做到你自己好想做嘅嘢。咁當然有好多其他嘅限制啦，譬如話經濟上啊、家庭，但係我哋唔講呢，就係我哋講一啲成功嘅例子。咁呢個咧，終身學習咧可以係好多個方式嘅，可以翻校讀書，可以自己讀書，可以好多嘅參與好多個活動，參與侍奉，參與
參與好多嘅學習。咁呢一個牧師咧就係英國牧師，其實佢04年攞咗一個博士學位，嗰陣時已經93歲。哇，93歲仲讀書，梗係讀啦，唔讀你咪腦退化咯。所以大家要明白咧，其實我哋個腦係需要營養嘅，等於小朋友一樣，佢哋細細個就開始啦。點解細蚊仔跳啊？因為佢需要跳佢個腦先長大嘅。如果佢唔跳，佢就唔長大。你嘅砰砰跳，砰砰跳。原來活動係對個大腦好有幫忙嘅，而呢一個多士牧師咧，其實佢已經攞咗6個神學位噶啦。咁如果你5年讀一個咁都好容易攞啫，係嘛？5年一個，25年已經攞5個啦，6個啦，係咪啊？6、5中30年搞掂。咁佢不斷都去學習，咁呢個係一個榜樣。同時間佢寫咗好多嘅作品。呢個咧係我以前教會嘅長者，佢係執事嚟嘅。咁啊，陳太，佢係我嘅偶像嘅都係。你估佢幾多歲啊？我哋又唔叫到俾你吓，話埋個答案俾你聽，佢97歲。97歲咁靚女，係啊！我每年翻香港都會揾佢傾下偈，牙齒好，食嘢即係胃口好好啊，即係鳳爪排骨，真係一流。咁每次咧完咗飲完茶就打包咁啊，翻去仲有得食，自己煮。佢有故事嘅，不過唔講咁多下，因為有需要講其他嘢啦。咁咧就個古仔係佢有2個仔2個女嘅，全部喺外國讀完書好叻。咁然後咧佢就喺自己一個人住喺教會附近嘅。咁然後咧佢就唔用工人，只係有一個 part time 幫佢打掃下，佢行得走得嘅。咁跟住我就話：點解你唔同個仔住啊？個仔喺隔籬啊，仔70幾噶啦，我費事佢管我啊！嗱，另外一個點咧就係人性格唔改變嘅，即係嗰種性格咧係帶住呢個人一路跟住佢，同埋呢個性格咧係上帝做嘅，俾我哋嘅時候已經有噶啦。咁我咧係一個性急嘅人，所以咧我諗我到90歲可能都噼噼啪啪咁行噶啦。可惜我眼唔好，所以好小心吓。咁所以呢個佢嘅可愛地方就係佢仍然帶查經，仍然係關心一啲弟兄姊妹嘅。咁呢個係我哋學校另一個寶貝啊！呢個89歲嘅老人家咧就攞博士學位，法國文學，同佢個孫一齊攞學位。咁呢度另外一個咧就係美國嘅一個好有名嘅營養學家醫生嚟嘅，佢就係而家應該102歲噶啦。咁佢就好多嘅，而家仲繼續演講嘅。咁啊，俾2句你聽下佢講嘢。Hi, Dr. Sharpenberg. There he is. Hi. 你好。好。你會講國語？我會。因為佢喺上海出世，佢識中文嘅。咁啊，我哋又要過咯噃吓。咁咧，因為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啱啱舊年攞咗一個碩士學位嘅女仔。咁呢個咧105歲嘅，佢先生係二戰嗰陣時去咗當兵，所以佢提早就唔讀書啦，咁就攞翻啦。咁啊，第一見下佢105歲，好正噶。When Virginia Hislop struck say today, the Washington Post, Stanford Magazine, it's everywhere because you were on the stage at 105 accepting your master's degree. 咁佢就105歲攞碩士學位啦。咁你就話哇，咁搞法係咪真係要讀書啊？讀書都話可以係好多好多嘅方式啦。咁所以我頭先咪講過咯，你係想補充2句啦，就係即係其實我哋嗰個壽命可以去到100歲或者120歲，但係我哋嘅唔健康嘅生活習慣、唔健康嘅學習嘅習慣，即係話我哋冇維持到上帝俾嘅我哋身體嘅日子嘅。但係我哋唔係個個要活到122歲，只不過上帝俾我哋身體係神嘅殿嚟，係嘛？我哋需要喺裏邊繼續學習。咁呢個時間觀念同生命目標係好需要去諗嘅，就係點解我哋如果我哋有咁多日子，咁所以我頭先用翻摩西講，我哋要數算自己日子。咁你以為70歲咁差唔多啦，話有排啊，唔死咗30年啊，所以要好好嘅去用，好好嘅服侍神，好好嘅去同仔女相處吓。咁咧就即係我哋嘅目標要遠啲嘅，大啲嘅。咁當然啦，如果聽日上帝接我走嘅話，咁我盡晒力啦。好似保羅話齋，我當跑路跑盡啦。咁所以我107歲，我覺得即係講翻轉頭就係啟太同我講話，你可唔可以幫下手啊？我其實咧喺香港嚟讀書之
之前咧，我一路想翻香港，但係上帝冇俾我翻香港。佢嘅意思係要我留喺美國去做佢嘅工作。咁我就好想即係好掛住香港嘅弟兄姊妹。咁所以依家咧就好似係一個神一個完美嘅配合，係我個夢想成真。所以好感謝恩福堂弟兄姊妹，感謝啟泰，感謝好背後好多好多嘅傳道同工嘅努力。我就喺度喺個網上，咁呢個都係即係疫情之後一個即係我哋叫 silver lining 啊，就係即係而家已經可以唔需要俾我哋嗰個限制嘅，所以而家全世界如果邊度演講我都可以做。咁最主要係因為我唔走得喐，我要照顧牧師，咁於是我就覺得除咗24小時喺屋企之外，我喺廚房都可以繼續做嘢。你話係咪發達咧？簡直係冇得頂啊，冇得頂啊！咁好啦，咁我哋繼續講翻呢一個嘅好重要嘅嗬。咁因為需要喺我哋嘅理想啊，自己了解自己呢啲都係好需要用功夫嘅，好需要好多嘅自己嘅知識啊，同埋點樣去做啊，自我發展啊。咁喺呢度咧講另外一個古仔俾大家聽。咁頭先我哋講緊咁多日子啦，咁需要去取捨，我哋需要去用擺去咩嘅價值，放喺咩價值觀念上邊咧？咁係同埋都需要隨時改變，隨時改變。點解咧？因為我哋如果用以前個生活方式，咁我覺得如果用如果有仔女嘅，仔女結咗婚，咁於是我哋可能就會氹轉喺仔女嗰度去幫手啊，係好嘅，好嘅。但係我哋可能都需要有翻自己嘅生活，有自己嘅方式，有自己嘅朋友，讓佢哋過佢哋嘅生活，讓佢哋喺自己嘅能力之下去過獨立嘅日子，俾佢有啲空間。所以我特別寫咗放手。咁咧就我仔結婚之前咧，我就大家傾偈啦。咁我就話俾佢聽，我話我唔會同你一齊住嘅。仔話我都好要你同我一齊住喎。哦，係啊，咁啊真係好啦，即係大家有大家空間啊嘛。咁所以係同家人相處呢度有好多嘅學習啦。咁我喺個問卷嗰度都知道弟兄姊妹話同譬如話特別係啲第三齡夫妻啊，咁24小時對住，咁都難免有好多學習嘅地方。咁我諗培養一個真誠嘅人際關係咧係重要啦。咁但係講翻落嚟咧，都係有好多技巧咁，所以喺需要去學習。咁我以後會繼續講呢一方面嘅嘢俾大家知道。咁呢個另外一個古仔咧，真係不能不講。呢個古仔咧就係有一個我而家喺唐人街都有做一啲嘅培養義工啦。咁有個阿婆咧，佢個仔咧就娶咗個美國人太太，佢就好唔開心，因為佢話佢個仔咧咁冇用，搵唔到個唐人老婆咁樣，於是成日就覺得好即係鬱鬱不樂，覺得係遺憾。咁其實咧，所有嘢咧都係要從另一個角度睇嘅。一個智慧嘅心，一個成熟嘅心態就係可以調轉嚟睇。咁佢個新抱其實即係幾好，都係基督徒啦。咁啊，佢就一齊住嘅。咁你諗下，就算係唐人新抱都未必一齊住啦。咁然後佢就話：唉，最唔好啦，佢又唔識講中文。我話唔係幾好咩？唔使嗌交嘛。係喎，又係明白。咁再跟住佢話：係佢就真係又唔識糖嘢。咁啊有咗 BB 啊。咁然後佢就話：唉，生出嚟嗰個鬼仔真係唔妥咯，又遺憾。我話你想話有仔又冇仔啊？要鬼仔又糖仔啊？咁啊算啦。咁啊又過咗啦。咁再跟住佢就話。佢好嘥姐噶，佢嘥浪費啊！哇，一洗完手，拿住嗰啲紙巾，咁係咁。唉，我話佢個錢，佢個紙，你話知佢啦，你放鬆自己啦。我煮飯俾佢食，佢仲話：唉，我麻麻地中意咋。佢話咧，佢有咗 BB，我咪花膠煲雞湯俾佢飲咯。佢一放工翻嚟，我就成個湯碗俾佢啦。你估佢做咩啊？走去個冰箱啊，走個雪櫃攞啲冰加入去啊。佢話熱得滯啊！哇，氣到佢想死啊！嗱，我呢個咧就一個比較極端嘅例子啦。但係我想講咧就係要改變嘅啫，要改變思維。第一，你個仔竟然係唔好種族歧視，一個美國嘅小姐都中意佢。你話我話俾你聽，你諗下，你想凡事從優點去諗，你諗下你個家庭有幾好啊？你啊，咁你諗下又係喎。咁啊，咁佢話我煮飯俾佢食，我話使乜煮啊？鬼妹！食沙律嘅啫嘛，煮到熱辣辣，佢梗係唔食啦。我話你不如唔好喺屋企煮飯啊，你一個禮拜出嚟2-3次喺老人中心幫手做義工啊。好啊，而家做義工做咩咧？專係同嗰啲娶咗洋新抱、嫁咗洋有娘女婿嗰啲嘅老人家相處。其實
要有思維上嘅改變，同埋咧你睇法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啊嘛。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學習嘅。咁我繼續講落去咯嚇，因為我時間唔係幾多喎。我覺得個智慧嘅心咧，咪從聖經點樣睇咧？咁呢一對箴言嗰度又好得意啊！咁我就覺得，如果從呢個大腦科學去睇咧，呢個心咧其實係講大腦，就係話你要保守你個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生嘅果效由心發出。哇！呢樣嘢好深噶喎，咁呢個傳道同工可以幫下解啊。不過如果從一個神經科或者大腦科學角度嚟睇咧，我覺得呢個心咧其實就係我哋嘅思維啦，我哋嘅思維，因為我哋嘅大腦裏邊咧有一部分係我哋唔知道嘅，即係 unconscious，另一部分咧係前邊呢度咧係可以做到決定啊、組織啊、情緒控制啊諸如此類。所以我話啲細路仔哇腦筍都未生埋，就因為呢一個地方幾時先生埋啊？30歲啊！所以唔好咁早結婚，因為如果唔係咧，有好多嘅困難啊！即係咁係啦，咁我哋繼續快啲講落去啦。咁所以所有嘅研究咧都話，我哋終身學習會影響我哋，最重要係我哋嘅大腦嘅健康。原來我哋呢個電腦啊，呢個係控制成架汽車嘅大電腦咧，係好重要，全部都係由呢度控制嘅。我哋點樣可以維持到大腦健康，然後令到我哋身心健康，同埋我哋嗰個腦退化嘅機會減少啦？呢個就係真係我諗好多人都驚，唉，我就唔想我老人痴呆咧，點算啊？唔使算，而家就開始啦，50幾嗰啲就好開始啦，因為腦退化咧，65歲以上咧就1成，如果係85歲以上咧係3成。咁你點樣可以減少咧？但係而家係開始減少緊嘅，就係因為如果我哋早啲做預防嚇，咁所以終身學習唔係一個選擇，唔係一個選擇，唔係一個 option，係一個需要，就好似我哋身體要食嘢一樣嚇。咁所以令到我哋健康嘅話咧，就要如果唔係不斷要咁樣去幫佢嘅話咧，佢係會退化嘅。點解？咁我哋翻轉頭先講到話，即係摩西講嗰個喺詩篇，求主教我哋數算自己日子嘅，數算日就反映咗大腦裏邊嗰個自省能力，即係自己去思維，同埋意識到生命有限啦。當然嗰陣時佢覺得咩強壯80啊，其實而家強壯係100歲噶嘛，90幾噶嘛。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思維，全部都係靠個大腦。然後我哋要選擇究竟做擺邊樣先，邊樣後咧？究竟選擇去做八卦嘢啊，抑或係選擇做健康嘅嘢咧？或者我哋選擇做啲無聊嘅嘢啊，抑或係做一啲對我哋好、對上帝又好、對教會又好、對自己屋企又好嘅嘢咧？咁我啲朋友50歲就退咗休啦，香港。咁我而家做多咗25年啦，26年。咁佢有啲就話啊，我哋好天就唱歌，好天打波落雨唱歌好好玩啊！我心諗，哇30年點搞啊？我就唔得啦。咁可能即係你又好啊，咁可以享受得咁多係咪？可以時時翻下去國內啊，去有溫泉 OK 嘅。但係我哋可以選擇做得，可以選擇嗰啲可以唔好係全部係選擇。咁所以如果睇到大腦咧，就好似個人嗰個電腦一樣，即係睇到Amazing，即係我哋嗰個受造奇妙可畏。人嘅大腦大概有800-900億度啦，神經細胞嚇，好似同恆星數量一樣啊！即係你唔識恆星唔緊要啊。咁每個細胞咧就有大概1000到1萬個連結啊，即係好似地鐵系統咁咧，嗰啲嘅太子站啊、金鐘啊咁好多嘅。因為咧我哋嗰個傳遞信息係靠個大腦嘅。由細蚊仔 BB 開始就已經一出世已經有咁多本錢嘅，有咗呢900億嘅神經細胞嚇。咁然後咧佢繼續發展，至到老年期，即係至到我哋第3齡嘅喎。唔好以為哇唔係啦，冇咗啦，唔係嘅，一路換嘅，一路換嘅。因為只要我哋係有生命就喺度換緊嘅。因為大腦科學裏邊有2個好重要嘅字眼咧，就一個就話我哋個腦咧係有可以新生細胞嘅能力。另外咧就係我哋個大腦裏邊好奇怪嘅，就好似啲螺絲釘咁，要咩螺絲就攞邊度。意思即係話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細胞，佢個款唔同，形式唔同，就睇下你要佢做咩事，佢就點樣去砌嘅。只要我哋俾一個目標佢話，佢就會砌噶啦。咁啊，啟太就俾咗個咁嘅機會我啦，跟住我就要準備將我教咗老年學35年、36年去嚟嚇，咁我加埋我讀書已經40年啦。就我嚟咗香港開始，我話死咯，我咁多嘢點搞啊？於是我就大腦爆炸，
哇，一路氹氹轉菊花園，我寫咗20本書，究竟邊啲好咧？但係英文嚟嘅，中文嗰啲又咁唔啱使嘅，咁我點搞咧？我就啪轉咗轉啊！我覺得我喺度咧，就好似成個地鐵系統不斷開快車咁，但係係好有意思嘅就係我知道去到我同啟太講你要頂尖我有祈禱，因為我一路都我個原本100張嘅幻燈片一路減到80、60，今日又都有50張啊！因為我有好多嘢都想講啊。咁個大腦厲害咧，就係你由細個開始，咁腦退化嗰啲人嘅問題喺邊度咧？就係佢唔可以再即係去製造新嘅記憶，所以舊嗰啲要記得嘅。咁所以點解話3歲定80咧？係好多中國人講嘅說話咧，係有意思嘅。3歲定80就係因為嗰個腦袋咧係要不斷好快好快咁發展嘅。咁我細個好窮啦，咁阿媽就盲盲地啦，雖然都睇到啲嘅，但係就我需要去翻工啊，我要做童工，再做5金8毫子一日，咁仲要買餸，咁啊就拎翻屋企。咁但係咧就有時就唔想翻工，有時就因為有原因就唔想翻，於是我偷走咧就走咗去讀，走咗去書局，咁咧就去，我好中意數學，咁於是咧我就背，我背嗰啲數學，而家都記得啊！俾個你睇下，你真係覺得好奇怪啊！你知唔知啊？即係1除7就1/7個小數點啊，可以6個小數之後6個噶。你有冇人知啊？冇知嘅舉手。我嗰個年代啊，你真係後生仔唔知啦。0.14287，哇！知道呢個就已經發達啦，因為以前我哋考升中試咧好多題目噶嘛。如果你記得一啲15乘15、25乘25一路去嗰啲咧，你1/8、1/7、1/6背晒佢咪好快啦，係咪？咁呢個咧有個美麗嘅地方，數學係好美麗嘅。即係如果讀數學嘅人更加知道上帝個奇妙就係，如果1/7係0.14287咧，咁你2/7咧，你一揾到第一個數咧，你就發達噶啦。2除7嘅話咧，如果係開始嘅話咧，7×2=14啊嘛，咁你就2857，然後再嚟個14，7/3係乜嘢？如果你攞到第一個位嘅話咧，7×4=28啊嘛，就0.42851咯，係咪好得意啊？覺得得意嘅舉手啊！我有啲反應先啊，得唔得意啊？好，咁點解咧？原來我哋個腦咧嗰啲嘅記憶咧係好耐嘅。咁呢個咧係美國一個好出名嘅即係研究咧，喺明尼蘇達州咧一啲嘅修女研究佢哋嘅大腦，研究咗30年，睇下佢哋個腦幾時開始退化。大腦特別老人痴呆症或者係嗰啲阿茲海默症咧係生前係冇辦法估計到嘅。咁咧就到佢死咗之後咧要拆開先。咁嗰啲嘅健康嘅腦咧就好飽滿嘅，嗰啲即係如果係退化嗰啲咧就好似當歸咁，你睇唔睇到啊？咁一個正常嘅大腦係3磅3，而家如果係退化咧會退到得翻2磅或者1磅。咁所以呢個需要點解個大腦需要去滋潤同埋去入油咧，就係要不斷咁用，不斷去 use it or lose it。所以點解終生學習咁重要？即係唔係淨係為人哋，唔係淨係為自己。當然施比受更為有福。當我哋去幫人，當你去做好多事、好多行善或者做好事嘅時候，我哋個大腦會發出一啲健康嘅快樂嘅荷爾蒙。咁好有趣嘅。你諗下退化到呢啲就係，所以如果係退化嘅話咧，其實嗰個人係唔想噶。佢講嘢咧係因為個病喺度講嘢，佢鬧你。我唔知當中有幾多係照顧者，有冇照顧者喺度啊？有冇照顧者啊？有啊，嗬。咁咧就呢度我會講翻幾堂1、2堂啦，到大概係中間度咁講下究竟咩一回事，我哋有咩可以做咧咁啊？大家可以繼續等啦喎嚇。咁我覺得咧就人嘅智力咧係三成係天生，後天係7成，咁即係健康嘅生活方式嚇。咁啊有才華有聰明啊，再加努力，好努力。我有一啲嘅腦退化嘅老人家咧，係腦退化之後先發覺原來係畫畫天才嚟嘅，所以好有趣，好有趣。咁你諗下我哋個大腦嗰個功能幾厲害啦？我揾唔到中文啊，呢個比較清楚啲，即係每一部分都負責唔同嘅嘢嘅，真係同電腦冇乜分別嘅，唔錯得噶。哇！上帝真係創造奇妙可畏。咁你睇下呢啲睇唔到啦，英文睇到多啲，中文唔得。不過你睇到每一個部分負責唔同嘅嘢，所以我哋要不斷點解呢個大腦係咩啲？其實係脂肪嚟嘅，所以我哋要不斷供應係好嘅營養、好嘅活動，然後先讓佢可以繼續嘅有能力。咁同埋用一啲嘅影像去睇咧，就係當有刺激，無論係情緒啊，或者係社交活動啊，做
做個有意義嘅活動話咧，嗰個大腦嘅連結咧會增加嘅，即係話呢啲黐埋嗰啲咧。咁而家我想睇呢度咧，就係話呢啲係冇活動嗰啲啊，死氣沉沉啊；有活動嗰啲啊，好生氣啊，話爭好遠，爭好遠，爭好遠。咁呢個就係一個細胞啦。咁然後咧就有好多嘅所謂連結啦。所以如果你用地鐵系統咧，就係知道佢有成個網絡好大，好大好大。所以點解我哋可以小朋友好細個，而家好似小型電腦，你覺唔覺得啲細路仔聰明啊？好勁啊，係咪啊？屋企有小朋友啊，舉手，可唔可以覺得佢哋好聰明嘅？舉手，有冇啊？冇啊，睇唔到啊我。好，唔緊要吓，咁呢個就係可以話得出嚟嘅電腦網絡有咩作用啊？係需要不斷咁樣去刺激，不斷嘅俾佢有滋潤，不斷嘅俾佢不斷去用啊。咁所以如果唔用就冇啦，真係 use it or lose it 啊吓，好緊要啊。咁上帝做我哋嘅時候，真係俾咗我哋一個好大嘅呢一個財產咧，就係我哋嘅大腦，所以我哋要繼續嘅去為着些神嘅工作嚟到去努力。咁呢個咧就係有一個唔好理佢住啦。呢個我想俾大家睇嘅咧就係呢個都唔好，都係要睇下，因為真係好有趣。等我停咗我個電腦先，再講 This 大家聽 is 下。 Austin Neighbor. He has set world records for cup stacking. Nothing you are about to see has been sped up in any way. 咁啊，停一停先啦。點解我俾呢一個你睇咧？就係嗰個大腦咧，其實嘅大腦嗰啲線路咧係受我哋嘅行為影響嘅。即係話呢個細路仔咧係攞獎噶，佢搭杯啦，佢最初嗰陣時咧係好慢嘅，因為你要經過腦不斷咁樣去記住。嗱，你用12個杯就已經可以咧，或者9個啦吓，3個，然後一路搭上去，然後插一聲落咗嚟。本來佢可能要幾分鐘，而家佢5秒鐘就得。咁嗰個大腦嘅專家就話，其實我哋嘅大腦咧好受我哋行為影響，意思即係話，只要我哋不斷做，我哋就會影響到我哋嘅大腦裏邊係多一條線路啦。如果你平時做運動好艱難啊，我睇到你哋嗰個問卷話做運動好艱難啊，其他都 OK 嘅，大部分都 OK，又滿意話真係好啊。咁當然都有啲唔滿意嘅同學啦，但係最唔滿意嗰啲就係健康運動嚇，原來運動係需要好大嘅即係決心，好大嘅即係節制先可以堅持。但係當你堅持到之後咧，以後你就會做啦。仲有嗰個大腦嘅結構裏邊咧，因為我哋話佢係有好大嘅彈性嘅，只要你繼續不斷嘅話咧，你係可以做到嘅。所以你繼續讀書又好，點樣可以令到個大腦健康咧？就係你可以讀一個唔同嘅語言啦。如果你係右手人，你用左手開始啦，或者你如果大家翻去試下，即係學下踏杯啊，你試下踏杯，因為你最初嗰時係梗係倒瀉籮蟹，但係到咁上下，你練到100次咗咧，咁你就會好快咁踏完。你點解咧？因為我哋大腦已經成為咗一條即係踏杯嘅線啦，就唔係荃灣線，唔係中環線，係一條踏杯嘅線。咁所以我哋無論係冇所有我哋學嘅知識，所有我哋學嘅技術，所有我哋嘅目標，我哋都要不斷咁訓練。所以點解成長同侍奉係要不斷咁行？咁當然啦，架車唔係一定有時會死火噶，咁所以希望佢不斷向前走。如果唔向前走嘅話咧，咁我哋不進則退喎。所以嗰啲中國話好有意思嘅，真係好有意思嘅。咁仲有咧，另一句話咧，咩有志者事竟成，即係話你如果立志做嘅話，你一定做到，因為只要你堅持再堅持。咁我自己讀博士學位嗰陣時咧，我係中文大學出身嘅，我寫畢業論文寫中文嘅。我去讀博士嗰陣時咧，我真係半死嘅，真係一日嗰陣時未有電腦，好明顯啊，40年前嗬，咁就每個星期寫500頁書，仲要去打印，哇頭痕啊！嗰陣時就諗下，唉，做咩咁慘啊？翻去升級做主任好啦，唔好喺度捱世界啦。但係嗰陣時個堅持，即係神俾嗰個明顯嘅呼召就係
堅持再堅持，每日努力祈禱30磅，100磅忍耐，200磅智慧，300磅堅持堅持再堅持啦。咁啊讀完啦。但係呢個過程咧，我發覺係人做唔到嘅，一定要喺神嘅裏邊咯。咁我哋繼續就係用翻我個 PowerPoint，因為裏邊有啲 point 容易啲跟咯。好，噔噔噔噔。噔噔噔噔，知唔知我喺度碌咩咧？因為我隻眼唔好啊，我而家咧開始，當我攰嗰陣時咧，我就會撳錯掣噶啦吓，大家忍耐下。咁呢個咧都係另一個見證嚟嘅，大概2000年度啦，咁就我哋學校開始有網課，開始嗰陣時，咁我就開始啲 file 上下上下，突然間隻眼痛得要死，咁就去咗醫院，醫生話我隻眼咧兩邊咧係冇咗視力，得翻中間少少，咁可能我有媽媽嗰啲 genes 啦吓，咁於是咧我就開始再諗啦。所以任何一個轉機咧，任何一個危機都係轉機，所以我就開始同神講，我希望可以翻香港，翻國內，將我學到嘅嘢傳俾佢哋，同埋喺社區教嗰啲社工去做即係老年學嘅東西啦吓。咁好啦，我翻轉頭先，翻轉頭咧，睇下可唔可以唔好咁亂龍啦吓。好，咁我翻嚟咯。咁每次我做到咧，我好開心啊，因為咧我好擔心我令到大家咁混亂啊嘛，係咪？好啦，咁呢度咧，又嚟啦。好，我拎走咗呢個先。咁所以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嗰個大腦需要有健康、有意義嘅活動啊，因為人佢識揀嘅喎。如果你嗰啲無聊嘢咧，佢就未必可以有大刺激嘅。最有意義嘅，所有嘅活動之中咧，最影響佢哋嘅咧，就係嗰啲就係施比受更為有福啦，就係我哋所謂嗰啲人治科學啦，就係要志願服務，意思即係要去祝福人嘅，要去祝福人，因為祝福人就祝福自己。咁所有嘅活動裏邊咧，我哋研究過啦，無論你去玩啊、self development 啊、self care 或者其他嘢啦，最大嘅係去幫人，最大幫人啊。咁所以再翻轉頭講咧，就係需要有一個好清楚嘅目標。呢個目標就係我哋要健康嘅話咧，我哋就係要讓我哋嘅祝福帶俾人啊。自我發展係有益處嘅。咁呢個咧係93歲嘅 Alice 係一個模特兒嚟嘅，應該係香港人冇錯啦，大家可能都識佢啊。咁另外呢個姐姐咧又係香港人，咁啊就變咗做模特兒啦，因為想試新嘢啊嘛。OK 嘅，有益處嘅。仲有呢個日本小姐啦，就係日頭啊即係包呢個餃子，夜晚就去咗夜總會，即係去咗 night club 嗰度做 DJ，好醒啊！呢個婆婆都82歲嗬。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呢度啦，我所謂人治科學就係去祝福其他人，對有最大好處，因為我哋有數得計嘅，計到出嚟嘅邊啲個 impact 最大啊。咁呢個咧係好大嘅好有趣嘅事嗬。不過我想 skip，我想講埋少少，然後我哋下一次有機會再俾大家睇啦。咁嗰啲我哋而家喺美國做緊嗰啲咧，所有嗰啲嘅普通嘅第三齡咧，我哋希望佢可以參加有意義嘅活動咧，就係要佢哋做一啲嘅義工、長者、志願者，咁佢哋陪伴細路仔啦，陪伴後生仔啦，陪伴嗰啲有困難嗰啲啦，又可以自己支援其他嗰啲有特別係如果佢係有其他困難，我哋結果係非常之理想嘅，就係老人家就會健康啲啦，智力高啲啦，同埋佢冇咁容易將自己放喺自我嗰個即係唔開心嘅境地啦，同埋咧嗰啲被照顧嘅後生仔嗰個 human touch 啊，嗰個照顧令佢哋好開心。咁呢班咧就係我啱啱去美國嘅時候，哇！呢個係50幾年前啊，小姐，呢個係我嚟嘅。咁我哋咧喺嗰個成個老人大廈咧，就做咗幾個活動嘅。呢一班都係80幾90歲嘅老人家，佢哋啲老公咧去晒老人院啦。咁因為壽命嚟講，女人長啲嘅。好啦，咁佢哋幫手做咩咧？佢哋其實幫手做打電話，每人呢個係其中一部分。我哋有成1000個嘅
老人家，因為嗰個社區好窮嘅，喺我讀書嗰個社區，嗰啲窮嘅黑人區，佢哋攞200蚊到嗰啲社會補助啊咁樣。咁於是為咗佢哋好啦，咁我同師傅咧就設計咗個計劃，就每一個人就打10個電話，每一個人打10個電話。咁如果有100個話咧，咁咪打到1000啦，係嘛？咁好啦，咁樣嘅時候咧，佢哋因為有人關心，有人照顧，同埋咧係互相支持、互相鼓勵。咁我其中一個我覺得好有趣嘅故事咧，就係好多人以為哇，你健康先有得做，唔係嘅。我哋喺老人院做都係嘅。如果我哋有2排病房、2排床咧，我哋叫嗰啲醒啲嗰啲咧，嗱，同我夾住對面嗰啲，如果見到佢想叫姑娘叫唔到嗰啲咧，你就同佢撳啦，撳鐘嗰啲都叻啲嘅，因為佢有嘢做啊嘛。咁我哋呢啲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覺得我最深印象嘅阿婆，佢嗰陣時都80幾歲噶啦，但係佢係盲嘅，佢係糖尿切咗腳嘅，佢個仔係愛滋病死咗，佢老公受唔住啦，中風死埋，所以得翻佢一粒。咁佢咧就坐輪椅啦，佢個糖尿眼又盲，腳又切咗啦。咁醫生就我嗰陣時喺醫院做，都喺醫院做社工啦，因為係做一啲研究同埋照顧。咁我入去問佢。美國人嘅開始就話我點幫你啊？咁佢又咁講，我點幫我？醫生叫我去幫佢，佢話點幫我？咁跟住我就話得，你可以幫我，因為任何照顧都唔及得讓佢去承擔嗰個照顧嗰個責任。咁於是咧就我俾10個名叫佢同我打電話，然後我教佢點樣打。咁呢個阿婆咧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因為佢係基督徒啦。咁雖然佢咁嘅艱難，但係有社會服務啦，有就教會陪伴啦。咁佢就打電話。佢嗰個人生嘅故事咧，厚到你不得了，因為佢日仔又死，就老公又死埋啦，環境又唔好啦，住喺一啲普通嘅老人屋嗰度，好多人覺得哇，你咁貧乏嘅？唔係啊，原來所有嘅貧乏都係財富嚟嘅。我覺得我長大嘅貧乏都係一個財富，因為呢個財富令到我能夠有好多嘅經歷，有好多嘅體會，有好多嘅唔會將啲事情當老諷嘅，要珍惜所有嘅嘢。而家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我覺得一個好大嘅祝福，因為我好恨想咗好耐，我點樣可以將我嘅將我嘅知道嘅嘢可以同香港嘅弟兄姊妹、香港嘅第三齡嘅朋友分享咧？因為呢一個係你哋再走落去，如果你喺呢一個路程裏邊真係繼續學嘢，把握學嘢嘅機會，同埋繼續設立目標，繼續去做更多活動。咁所以啟泰嗰個家庭農莊嗰啲係一個好有趣嘅入手嘅，即係英國咧有啲叫social farm，係一啲社區嘅農場啦。因為我哋需要嘅係走出去，你會發覺好多人唔願意，因為冇伴啊。我哋做過好多研究，就係點樣可以推動一個憂鬱啊或者孤獨嘅人出去咧，就要有1個人拖住佢嘅手，佢就出㗎，1個就夠啦，2個更好，一人拖一邊。所以我哋要做嗰個去祝福人哋嘅，我哋祝福人同時間我哋祝福到自己，所以好美麗。咁我呢個婆婆咧就都幫咗我4、5年噶啦，咁然後就好平安咁去。咁我哋另外有啲服務咧就叫做即係同細路仔補習。咁啊，因為有啲窮嘅區咧，佢哋好多細蚊仔啊，爸爸媽媽可能係因為精神病啊，坐咗監啊，咁啲祖父母又未必得閒。咁我哋就訓練啲長者，即係第三齡做補習老師，放學之後就陪佢哋做功課，令到佢哋有進步，令到佢哋覺得有溫暖，好可愛，非常之好。所有呢啲嘅計劃嘅結果，因為我哋都攞數據嘅，就係參加呢啲志願計劃嘅第三齡，佢哋嘅智力好啲，佢哋嘅能力高啲，佢哋對自己身體照顧着緊啲，因為佢要照顧其他人。其中有一次我去我哋紐約都有一個訓練中心，我就同一個阿婆，嗰個婆黑人嚟嘅，好個糖尿好嚴重，佢隻腳仲大過我大髀。咁我佢就話你快啲去急症室啦，佢話唔得唔得，我要做埋今次睇埋個仔先。我話好好好，睇埋個仔，快啲去啦吓。咁即係一個目標就可以讓佢可以堅持，而且佢有好多本來唔想睇醫生、唔想理自己嘅，佢就會自愛啦。佢就因為知道要需要幫人，所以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做法。咁所以呢度講到即係嗰個仁慈科學裏邊美麗嘅地方，就係原來我哋當去幫人嘅時候咧，我哋個大腦會放出一啲快樂嘅荷爾蒙，呢啲快樂荷爾蒙咧可以減低我哋嗰個情緒啊、焦慮啊，帶嚟一啲好快樂嘅感覺。咁啊點樣知道咧？咁啊，記嗰陣時疫情咧，就有好多人咧做一啲咁嘅嘢，譬如話
有啲環境好啲嘅，咁佢就可能喺麥當勞啊或者其他快餐店，因為我哋開車去噶嘛，跟住佢就話後邊嗰個人嗰條單俾埋我，咁跟住嗰個後邊嗰個人佢就話有人同你找咗數啦，咁嗰個做咗條實驗啊，嗰啲幫人埋單嘅人咧係開心好多嘅，快樂好多嘅。咁然後咧，咁個另外啲研究咧就話，當嗰啲事情即係咁樣發生嘅時候咧，幫人嗰個開心，被幫人又開心，睇見人都開心，好似教會生活咁啦，係嘛？當我哋有好多嘅分享，我哋就會有好多嘅好多好多嘅喜樂。咁所以另外即係真係會做好事，即係唔係淨係做好事啊？我哋將上帝嘅生命用行動去表達，就係可以降低血壓，可以減低即係嗰個身體裏邊嗰啲負面嘅情緒啦，同埋咧可以增加免疫能力嘅，真係好犀利嘅，即係嗰個。我哋呢啲就喺我哋嗰個領域，即係我哋呢一個研究領域嚟咧，係點樣用一啲社會嘅議題嚟到去增加健康，唔係只食藥嚇。咁呢度咧就喺呢度講到人智科學嗰個重要性啦。咁喺我記得另外有幾個好有趣嘅例子，除咗話幫人找數之外咧，另外因為嗰陣時環境唔好啦，咁就有好多人咧就特登去出邊食嘢，然後咧嗰張帳單本來30蚊嘅，俾100蚊貼士啊，咁即係嗰啲又可以仲做到嘅，我諗又能夠有能力嘅。咁所以我自己都覺得其實我哋將上帝嘅資源好好運用嘅話咧，我哋係真係呢個係我哋嘅責任，亦都係我哋嘅使命，亦都係同時間可以令到嗰個大腦啊，我哋自己得益嘅。所以聖經講嘅真係美麗啊，施比受更為有福。我哋整個人嗰個尤其是個大腦裏邊真係發出一啲快樂嘅荷爾蒙，而且係覺得係開心嘅。咁所以你生日禮物你送個開心，收個開心，生日會參加又開心，就係咁嚟嘅，有晒科學根據嘅，好得意好得意。咁咧就我哋翻轉頭差唔多要總結啦嚇。咁咧就即係喺呢3個經文裏邊，我覺得對我嚟講咧係最提醒嘅就係話，即係我哋係神嘅工作，我哋係神嘅傑作，神係用唔同嘅方法精心計算，我哋喺基督裏邊靠住耶穌基督嘅力量，然後我哋就可以做，我哋做幾多都係神會為我哋預備路，為我哋俾我哋有嗰個方向啊。所以無論你咩年紀，你50好，50後60、70、80冇啊，得幾個70㗎咋？我哋都係要結果子，因為結果子唔係一個選擇。因為如果我哋唔做呢樣嘢嘅話咧，對我哋嘅身心健康有影響嘅，好重要好重要。咁有幾段經文咧，我自己都好時時都提醒自己，因為上帝俾咗嘅就係人生嘅方向，就係俾我哋有豐盛嘅生命嚇。我最中意約翰福音10章10節10團10美，同埋佢已經話咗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先係去做應該做嘅事呵？我哋點樣行公義、好憐憫？我好掛住嘅香港老人院嗰啲老人家，特別以前我喺香港做社工嗰陣時，做喺老人科，有好多老人家係冇兒冇女、冇朋友，養伯母嘅。即係如果即係喺從教會嘅角度，如果我哋有多啲即係組織性嘅去探訪啦，或者甚至呢個係我嘅夢想咧，就係有好多嘅老人院嘅老人家可能10年都冇見陽光嘅。咁如果係有可以安排到交通工具嘅，將佢車晒去家庭農莊做一次即係野餐，哇！真係美麗美麗。咁當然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嘅project 啦。但係如果係喺自己我哋嘅生活圈子裏邊，任何一個人都好啦，我哋都係需要伸出我哋嘅手，我有2隻手啊！我哋點樣可以讓我哋嘅生命溫溫暖暖嘅去滋潤另外一啲人？佢哋可能行過好關難嘅日子，咁啊，特別係我而家成日要照顧嘅或者支持嘅就係嗰啲照顧者，照顧腦退化嘅屋企人嘅照顧者。我覺得對我嚟講個意義好大，因為50年前我做老人科嘅時候做照顧者同埋照顧腦退化嘅人，40年前我讀書嘅時候亦都做呢樣研究。咁呢幾年我要做照顧者，我覺得我全方位上帝要訓練我做即係腦退化症照顧者嘅博士學位，所以呢個嘅人生經歷成為咗我嘅一個使命。所以無論你經歷嘅係乜嘢，每一樣嘢都係資產，每一樣嘢都係有用。你覺得幾唔妥當嘅，都係一啲變相嘅祝福。只要我哋喺裏邊去睇到上帝係訓練我哋成為一個更深、更
更明白、更有同理心、更能夠憐憫人嘅人，咁就真係好好啦。咁當然施比受更為有福，我哋講好多算啦。另外就係第4個。我覺得即係嗰個願意改變呢個都係好重要，即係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因為好多人對到第三齡有一啲嘅睇法㗎。呢班人得閒就去玩，都唔係理好理嘢啊，諸如此類啦嚇。我唔知香港嗰個即係老人歧視去到咩程度啦。不過如果要真係做好自己嘅本分，自己做好自己應該做嘅話，咁個心意更新而變化好重要，即係唔係大家都覺得應該做嘅嘢就唔一定都要做啦嚇。咁我啲有好多相識嘅人，可能5日3日翻咗去去買平嘢啊，咁 OK 嘅 OK 嘅。但係可唔可以減少啲咧？然後其他時間做一啲喺香港可以做咧，去下老人中心認識下，或者喺教會如果有其他嘅集體嘅侍奉啊，咁可以一齊咧。咁因為呢啲都係上帝喜悅嘅事，上帝喜悅嘅事。咁好啦，我唔知道而家其實咧，只係仲有我嘅表，仲有3分鐘到啦。咁其實我同大家講下人生故事，就係我想大家去思考下，去分享下，即係你用咩方式寫都得嘅。寫完之後，咁呢個係1年嘅事啦，我講緊去到年尾嘅事啦。咁然後你做個標題啊，生命彩虹啊，恩典旅程啊，甜酸苦辣啊，加減乘除。咁我就做一個例子啦。咁呢個我自己如果用加減乘除嘅話咧，即係其實係。即係咬文嚼字嘅啫，咁你加咪加愛加善行啦，係咪？減咪對於學習減少負面情緒唔健康嘅壞習慣啦，或者係乘嘅就係恩典恩上加恩，力上加力啦。除嘅如果用嚟講咪就係即係分享自己嘅資源啊，自己嘅時間啊咁。咁而家大家當中可能有啲仲返緊工嘅，咁所以就比較困難啊嚇。咁所以喺能力範圍之內可以做到嘅就做啦。咁我諗咧就我呢個交翻俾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1個半個問題，我可以答下。如果唔係咧，我知道有阿楊博士有回應嘅。咁啊，今日就分享到此為止啦，下回分解啦，下回分解。